今早一起身，發覺我哋隻船已經泊咗碼頭啦。我哋而家喺 Colombia 嘅 Cartagena。大部分嘅遊客食完早餐呢，就上岸觀光㗎啦，少部分情願留喺船上面嘆世界。船長話：我哋晏晝2點鐘開船，所以呢，我哋大約有5個鐘頭上岸。哥倫比亞嘅首都叫做 Bogotá，離我哋隻船好遠㗎。咁我哋去參觀巴拿馬。點解我哋隻船會泊嚟 Cartagena 咁細嘅埠呢？幾百年前，巴拿馬係 Colombia 嘅一部分。1881年，法國開始喺巴拿馬起呢一條運河，可惜當年嘅機械唔係咁醒，然後有2萬個工人呢因疾病而死。於是做咗8年之後，佢哋劈炮啦。5年之後，美國嘅投資者買咗法國人留低嘅架撐，將佢發揚光大。9年之後，死咗2000個工人，卒之將呢條運河起好。1921年，美國同埋哥倫比亞簽咗一條條約，美國俾哥倫比亞2500萬美金，咁哥倫比亞呢就承認巴拿馬運河係一個獨立嘅國家。既然巴拿馬運河嘅前身係屬於哥倫比亞嘅，而家我哋隻船經過佢一個細嘅城市 Cartagena， 咁咪去參觀下咯。原來離開隻船不需要睇 passport， 只需要我哋間房嘅鎖匙卡就夠㗎啦。Morning。連接碼頭嘅橋最少有2-3條俾客人出入㗎。呢度啲旅遊車全部都係船公司安排嘅。你睇呢度冇辦法有的士，冇辦法有 Uber。如果唔參加旅行團呢，簡直冇辦法入城。今次4個半鐘頭嘅旅程，每人75蚊。我哋第一個觀光點就係呢個 St. Philip de Barajas Monumental Fort。個導遊話：我哋冇時間俾你入去參觀，只係20分鐘喺呢度影相，然後就走人㗎啦。收到。呢個將軍揸住把劍喺度揮舞，我都唔知佢係乜水。個導遊有冇講？告示牌寫嘅全部係西班牙文，我唔識睇。斷估都係當佢曾經出力保護呢一個城堡㗎啦。原來呢個堡壘係1639年由西班牙嘅統治者叫啲非洲奴隸嚟起嘅。咁喺17同19世紀之間呢，喺歐洲列強曾經喺呢個堡壘度打過幾場仗嘅。呢度着住靚靚衣服嘅小販，如果你近距離同佢影相，要俾小費㗎。第2個景點就係去商場購物啦。導遊擺低我哋喺度半小時，其實15分鐘已經夠啦。大部分嘅商店都係售賣相同嘅產品，去一間已經睇晒㗎啦。有人話哥倫比亞出產啲咖啡好香，我咪買咗1磅送俾人咯。跟住我哋嚟到一間好似教堂咁樣嘅建築物，阿姐喺度講解，但係佢啲英文呢，我頂佢唔順啦。We are in front of this place. This place in 17th century was a convent, nun. 原來我哋冇得入去參觀，只係喺門口影幾張相，咁啊走人啦。呢啲小城市有好多人認為值得懷舊嘅地方，呢啲全部用木做，少少地突出嚟嘅露台，佢哋認為係好獨特㗎啦。其實喺中國4050年嘅時代，
好多個城市都有呢一種咁樣嘅建築，通街都係。有啲住宅喺個露台種咗一辣靚花，嗰啲遊客咪排隊去打卡啦。嚟到呢度係噩夢嘅開始，我哋48人少咁個旅客。Okay, Emily, stay here. Emily. 佢叫我哋唔好走失，喺呢度又是點數啦。我哋嚟到呢個廣場，見到一個古香古色嘅飲水池，隔離有一間海軍博物館。呢冚古老嘅大炮，我哋叫佢做生鏽鐵啦。Of the pirates, the English, the French, Portuguese. 喺海軍博物館裏頭，竟然有民族舞表演噃。跟住我哋嚟參觀一個基督教嘅密室。Pedro, he used to pray this place because he wanted to see the place where Pedro Claver lived and died. Because he said, John Paul II, the Pope, Pedro Claver was an angel of God. And the church inside the church. 跟住我哋嚟一間教堂啦。喺呢個祭台下面有一個透明嘅棺木，燈火通明，照住一個人嘅骨頭。I say, I'm missing one. I'm missing one. Now I don't know where she is. 我哋有個女遊客失蹤，而家都未揾到，真係頭赤啦。跟住我哋去參觀一間古老嘅宮殿，叫做 Inquisition Palace。呢個宮殿喺1610年起嘅，主要係懲罰嗰啲天主教徒犯咗法嘅。Wow, be careful 跟住呢，我哋又嚟參觀一間教堂啦。
喺呢個細城市要睇嘅嘢已經睇完啦，導遊叫我哋喺呢度自由活動半小時，跟住上車去到我哋隻船嘅碼頭，因為好快就開船噶啦。喺碼頭嘅旁邊有一個好細嘅公園，有幾隻好靚嘅鸚鵡同埋一堆 flamingo。今晚我哋又鋸翻件靚牛扒啦。